嗱，我哋有另外一個角度睇一睇出年嘅流年喎，就唔好話我淨係話用呢個八字嚟批流年嗰度啦嚇，所以咧就係片面之言啦。嗱，我哋試下睇一個飛星圖。嗱，今年我哋九子火入中啊，九子火入中，九子火我哋屬於右弼星咧，右弼星係屬於吉慶星啦嚇。咁吉慶星嘅話咧，佢五行係屬火㗎啦，咁所以咧就佢係利呢個升遷啦、加人工啦咁但係問題咧，亦都除咗利升遷加人工咧，佢亦都係適宜去搬遷啊、去轉行啊、去將你嘅市場擴大嘅喎即係嫁娶啊！嗱，講到嫁娶咧。今年就雙春兼閏月啦，事實上係一個幾適合結婚嘅好時年嚟嘅。咁所以咧就話，如果你話真係有啲密命嘅朋友，就不妨考慮今年結婚啊，雙春兼閏月嚇。咁好啦，我哋睇翻轉頭先。咁啊，始終呢個火燒土旺咧，今年咧都係地災嘅問題啦。第二，我哋留意啦，今年容易呢個腹部腸胃嘅問題、細菌性嘅問題啊。咁就呢個要留意啦，尤其是呢個腸病毒啊。咁第二咧就今年咧隻眼咧眼容易有事啦，同埋容易有呢個遭呢個回祿之災啊，因為始終都係九子火火旺咧，即係火燒中堂咧就容易火燭啦嚇。咁即係話咧其實以前嚟講咧，我哋好少話火燭會死人嘅。咁就係最近啦，今年啦08年、09年咧都容易，因為火災入邊咧係會有人唔見咗嘅，因為呢個回祿之災惡嘅關係啦嚇。咁咧就第二咧就呢個領導人啊，尤其是嗰啲高層咧，今年都係呢個會要小心啦嚇，因為喺呢個大勢嘅情況之下咧，今年又係日食啦，有日食嘅時候咧，容易係呢個巨星眷落啊，即係話啲高層啊、啲大人物啊，或者係喺某個行業獨當一面、喺某個政壇獨當一面嘅人物咧，今年就要真係小心啦，可能就係會真係要離開啦嚇。咁呢個因為撞啱咧九子火又撞啱呢個日食，事實上今年嘅時年咧又係麻麻地嘅，咁就係睇呢個飛星睇八字就唔太差，咁即係話我説話講就大家拉行一下軍勢，你知啦，永遠唔會話呢一年係好晒，呢一年差晒，唔會咁嘅，好中入邊亦都有壞，壞中入邊亦都有好，所以係正所謂嗰句就唔驚得咁多嘅啫。睇翻轉頭咯喎，咁啊出年成個12個月又點樣樣咧？嗱1月2月咧就麻麻地啦，繼續有啲不利好嘅消息傳出嚟咯喎嚇，有啲執笠啊、裁員嘅消息啦。咁3、4月咧又 OK 有少少，尤其是樓市啊，會有少少喐動啊，有個小陽春啊，小陽春也唔好亂嚟啊！因為唔排除有啲人會覺得，喂，可能個樓市都跌到咁上下，係時候入貨咯喎，咁就會有少少喐動。咁咧我哋就要睇住啦。咁5、6月咧5、6月咧就會係又差少少，但係6月咧就會應該喺中央咧就會新嘅政策咧對呢個港澳台係非常之有利嘅，係有啲嘢扶持我哋嘅係好消息嚟嘅。咁7月、8月咧就話嗰個股咧又係會有好大嘅波幅、好大嘅波動啦嚇。咁9月、10月同埋11、12月咧就開始已經係見到有啲嘢係開始上調啦。即係例如股票會慢慢開始上翻去啊，樓市會開始上翻去啊，所以我預計咧就話出年下半年咧嗰個市場已經係開始復甦，所以咧就話正如我之前所講啦嚇，差唔會差得過沙士，咁有好多人都預期就話呢一個咁嘅周期性衰退會超過幾年，但係我睇到咧下半年咧就已經慢慢穩在狀態嘅時候開始上揚，可以大家放心啦。